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黑椒薯仔牛柳粒。嗱，我呢個食譜咧喺屋企煮咧就必定咧牛柳同薯仔同樣都係咁多嘅。即刻開始做啦！第一樣嘢搞個薯仔先。嗱，已經係批咗皮啦，普通一個咧街市買嘅薯仔。咁咧我哋咧當然咧就係嗱臨切咗佢出嚟先啦。咁我哋咧就真係切粒啦。咁我哋切粒咧，切咗啲粗條出嚟先，跟住咧就咁啦，同啲牛柳粒差唔多大細嘅。唉，懶呢個，唉仲好，快啲。OK， 好啦，切完之後咧，第一時間揾啲水浸過面，就係咁啦。OK， 跟住牛柳呢一個咧就喺街市買嘅，咁啊已經沖洗咗㗎啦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當然咧又係咧切片啦，不過厚片啦。好。跟住咧，我哋切粒咯噃，呢度大啲咧可以分開啦。呢條冇要啊，抌落去，咁啦，係啦，用再細分都得。但係有陣時咧，切即係啲咁樣嘅粒狀啦嚇。如果你喺法國廚去學嘅話咧，佢一定會同你講話，一定要咧切到某一個 size 嘅。冇錯，呢一個咧絕對係 standard。不過喺屋企咯喎。你切到咧，你覺得我咧可以用筷子夾落口度，一口咬到呢一個 size 咧，其實咧都 OK 㗎啦。Alright， 好，切完牛肉之後咧，我哋抹一抹個台先。好，然後我哋做啲咩咧？醃嘢。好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有呢一個生抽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有啲糖啦，攪佢先。好啦，跟住咧。如果你想嗰啲牛柳粒，即係譬如話快啲去醃啊，腍啲嘅話咧，我哋今次咧就會加一啲咧梳打粉啦 ，OK？ 咁呢一個咧就係梳打粉嚟嘅，不過咧我哋想同啲水咧就溶咗佢先。呢個水入邊咧點解有啲白色嘅喺度咧？就係生粉嚟嘅。咁我哋將呢一個梳打粉撈埋落個生粉度先，然後咧攪勻佢哋，咁樣去撈嗰個牛肉啊，醃嗰個牛肉咧會勻循啲啦，一路撈嗰陣時咧就可以慢慢咁劈落啲牛肉度啦。然後咧我哋就要炒下佢啦。咁咧炒到咁上下咧，你就會炒晒啲水咧落咗嗰啲牛肉入邊噶咯喎，索晒啦已經。好啦，完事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加翻少少油嘅，再炒一炒佢。然後保鮮紙包住佢，放落雪櫃醃佢咧半小時啊，半小時 ，OK？ 咁呢半個鐘有啲咩做咧？有㗎，有啲切切對對嘅功夫咧，你要去搞㗎 ，OK？ 好啦，等緊個肉去醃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切乾葱咯噃，跟住咧仲有蒜頭啦，我哋磨咗蓉啦，跟住用保鮮紙包住佢，薑咧亦都如是嘅。點解要包？因為咧佢哋會乾，於是乎包咗佢就會好好多啦。好，咁啊呢一個咧搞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切一切個乾葱啦。乾葱我哋點切咧？我哋今次咧就要將佢切粒啦。嗱，如果你想靚仔啲，就係好似切洋葱粒咁樣啦嚇。假如你唔理啦咁樣，好冇問題。咁切咗呢個先，然後咧就咁切啦。呢個咧就係唔好理嘅，呢一個咧就係切粒靚仔啲嘅。咁你話兩個有冇分別啊？望落去，梗係有啦。切粒嗰個咧係我切得唔夠好啫，切得好嘅話咧，當然係靚過就咁咁樣啦嚇。咁啊視乎你嘅啫。不過喺屋企煮咧，我就覺得唉冇啦，切散咗佢就得㗎啦。OK， 繼續咯喎。好啦，牛肉就醃好咯噃，跟住咧我哋開始煮㗎啦。咁啊煮之前咧。嗰啲薯仔咁啊可以咧揾個燒機咧擎一擎水啦嚇，咁啊等佢咧乾身啲咧，一陣咧煎嗰陣時咧就會好啲啦。咁啊燒紅咗個鑊咯喎，咁我哋做咩先咧？冇錯，我哋就搞嗰個薯仔先啦。要多少少油啊，薯仔冇辦法啦，因為佢哋索油嘅都 OK。好，咁我哋用中火啦，咁跟住咧就放啲薯仔落去咯喎。即係假如咧你想唔好發生嗰啲咁樣彈嗰啲咁樣嘅情況啦嚇，咁咧你可以咧就將嗰啲薯仔咧放喺個廚房紙嗰度咧再索乾啲，咁啊就最 perfect 啦。咁啊但係屋企煮就未必需要嘅咁樣。好啦，咁啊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而家我哋就係要將呢啲薯仔咧煎
煎到佢咧，盡量每一邊咧都係有啲金黃色啊、少少啡色咁樣啦。OK， 我哋慢慢煎咯噃。我哋火咧就係校到呢一個中火度啦，甚至乎中大火啦嚇。咁啊時間咧係需要少少嘅。煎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攪嗰個牛肉噶咯噃。好啦，我咧10分鐘時間，咁就將呢啲薯仔咧都金黃色七七八八啦嚇。咁我哋放翻喺個兜度啦，唔好熄火住。好，而家熄火。嗱，都講少少俾大家聽啦嚇。如果你喺出邊食呢啲咁樣嘅薯粒咁樣啦嚇，佢哋咧當然就係大酒油啦，咁樣成鑊油咁車落去啦嚇咁樣。但係其實咧如果喺屋企咧想有一個快啲嘅方法咧，而又唔使大鑊油咁做咧，你可以咧先烚一烚嗰啲薯仔 ，OK， 即係咧放落一個有鹽嘅滾水入邊咧。烚佢咧大概啦嚇45秒至到1分鐘 ，OK， 跟住咧就即刻放落個冰水度，放落冰水度咧，然後咧再等佢擎乾 ，OK， 索晒啲水，跟住咧就做呢個動作，快好多嘅 ，OK。不過呢個就係要你預備定啦。假如你真係譬如話諗緊我後日想食嘅，或者我聽日想食嘅，你可以今日做定一個薯仔先，咁跟住就唔使喺個廚房咧企咁耐啦 ，OK。洗鑊。洗好個鑊，我哋咧就要煎一煎嗰啲牛柳粒咯噃。咁我哋咧一定要燒紅咗個鑊先啦嚇，出晒煙啦，咁啊落啲油啦，再係要大煙啲嘅呢個，因為咧我哋想個鑊咧盡量熱啲啦。跟住炒啲牛肉，跟住就放落去啦。OK， 放咗落去之後，由佢煎一煎先，唔好起手就炒一炒佢啊嚇。好啦，我哋咧俾佢煎咗大概20秒到啦。跟住先至起 ，OK， 咁咧嗰啲牛肉咧就會靚仔好多啦。而家咧咁你要反一反佢啦，咁當然就未煎嗰啲你咪反一反佢咯。煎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就用翻呢一個中火咧，就由佢再煮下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啲牛柳粒咧，其實我哋希望咧就煮到佢大概咧80%到啦嚇，80%左右啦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我哋咧擺翻落嗰個薯仔上面都 OK 嘅，又係唔好熄火住啦 ，OK。而家熄火，又去洗鑊。好啦，我哋可以煮個汁啦噃。開咗個火先，中火啦。跟住咧個鑊熱咧，我哋可以落少少油啦。好，第一樣嘢爆開個薑先，然後好快咁樣咧，你就可以落啲乾葱啦。好，乾葱大概炒咗佢30秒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落呢個蒜蓉咯。嗱，嗰啲乾葱咧有機會咧會索晒你落嗰啲油㗎，於是乎咧，如果你真係索晒嘅話，好似我咁咧，就加翻少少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落呢一個蠔油啦，然後咧落呢一個雞湯，撈佢先，將所有嘢擺晒落去，老抽、色水，跟住咧冰糖啦，然後咧醃汁，哇正！好，跟住好緊要呢個，千祈唔好唔記得。黑椒嗱，嚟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煮滾咗佢啦。哇！說時遲那時快，已經搞掂啦。然後咧煮滾之後，閂呢個細火，熬佢咧大概3至4分鐘到啦，收一收水嘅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其實咧嗰啲乾葱，你話哇喺望落去好似好多咁樣喎，係好多嘅，因為咧我自己好中意食呢一個咁樣嘅煮法，多乾葱。假如你覺得唔需要啦咁樣。乾葱咧，你可以減一半，甚至乎咧，你覺得我唔要都 OK，all right。咁但係咧，你嗰啲液體嘅份量咧，就要自己將就下啦嚇，all right。咁因為咧呢一個咧就係貨咁多乾葱做嘅液體嚟嘅，因為煮出嚟咧，如果你唔落咁多乾葱嘅話咧，你個餸咧望落去咧係乾淨啲 ，OK。咁但係我自己就中意食呢一個咁樣嘅方法，多啲乾葱就香啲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做呢一樣嘅啦。假如你又覺得喂唔係，我咧中意食乾葱，我又想乾淨啲嘅，得冇問題。將嗰啲乾葱成粒嗰陣時嘅時候咧切一半，然後我哋喺炒呢個汁之前咧，第一時間炒香咗啲乾葱先，跟住咧去翻呢一個煮汁嘅步驟，得唔得？不過咧嗰啲乾葱嘅形狀變咗半球形咁樣，得唔得？好啦噃，我哋熬佢先。好啦，個汁咧已經咧收咗水，大概3分鐘到啦。咁我哋咧就開翻呢一個咧中大火，咁然後咧撈佢啦。當然，好啦，將你牛肉薯仔放翻落去，
然後再煮滾翻佢啦嚇，好緊要啊呢個，炒一炒佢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時候咧就人生交叉點咯噃。嗱，我嘅食譜咧就叫大家咧最後會落少少芡嘅，即係呢一個啦咁樣。咁但係你望一望，咦，需唔需要咧咁樣？嗱，你可以煮耐啲，等佢再收一收汁，咁你咪唔使咯咁樣。但係你話啊，我又想多啲汁喎，咁樣你咪而家咪停手咪 OK 咯咁樣。咁但係你話唔係喎，我中意玩落下芡喎咁樣，咁你咪落咯咁樣。好啦，嗱我咧就選擇咧落啲咁多啫，搞佢啲咁多夠啦。咁咧嗰啲汁咧就喺晒嗰啲薯仔同埋牛柳粒上面啦。你會煮嗰陣時咧，你會聽到咧嘰哩嘎嘰哩嘎嗰啲聲啦，即係咧已經係冇乜水分啦。哇！正上碟啦喂！食嘢啦，耶！好開心，整一嚿牛，整一嚿薯仔，我夠啦。點咁快話夠咧？唉，好後悔講嗰句説話添。但係好好食，牛肉啱啱好，薯仔仲有啲爽口 ，very good。放低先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留翻俾屋企人吔啦呢一個。